聖安德烈堂，聖安德烈堂係啦，咁佢就係咧叫好得意嘅名叫大義斯牧師啊，就 Reverend Stan Harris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喺呢個大牧師兩個頭嘅，身穿黃色衫，戴住一副騎羅眼鏡，好可愛嘅就係嚟自青山聖彼得堂黃健生牧師。咁喺今日上我哋誠意邀請咗我哋最年青力壯西九龍精英，我哋嚟自座堂嘅葉子良牧師。我哋叫下葉子良牧師喎，叫下佢，或者女 fans 人咁嘅聲，應該都係男人嚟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亦都誠邀咗一啲外援嘅喎，嚟自東九龍教區嘅，我哋有許奕科牧師，係有少少緊張覺得，唔好意思，但係我對唔住保協會嘅教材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咁最後經知呢個係個爐都得㗎啦，係啊，唔關我事，唔關我事啊，唔關我事啊，OK。呢仲有咩介紹完喎？係啊，最後光猛龍係啊，就係頭先帶呢個聖士提反堂喺青年組贏咗呢個贏咗季軍嘅康天牧師。好準嘅。咁我哋球員名單上面咧，我哋仲有一啲隱藏人物嘅喎。咁我哋咧仲有嚟自東九嘅強援啦，陳國強啦，有即係東九范俊豪之稱喎。咁而家我哋可以欣賞下佢嘅球技啦。咁另一方面，傳説都有個隱藏人物，我唔知而家見唔見到佢啦。咁佢就係嚟自我係弟堂嘅，咁佢就係弟堂嘅主任牧師啦，馮志煥牧師。咁唔使俾掌聲，傳佢嚟到先歡呼下，多謝各位。好啦，咁跟住要介紹下呢邊球員名單啦。咁即係呢一邊一本精英雲集啊，頭先啊咁啊睇下名單上面有邊人存在緊嘅。哇，好勁！首先咧就係你睇唔睇到字啊？睇唔到啊，真係如果嚟講咧，好勁，就係應該係清美嘅右手咧，佢叫做李林。係啦，佢佢嘅西出爆球呢個可能去到洗手間呢邊冇見佢喎，係啦，我哋俾掌聲先好嘛？係有㗎，有啊，佢就犀利啦，就係1號球員，1號球員。係1號球衣嚟自清美嘅翼海翔。有份嚟打好啊！咁跟住我哋年青力壯喎，嚟自機演嘅喎，佢唔單止堂口生活，連出嚟嘅小朋友都好年青啊！可以揮下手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曾維正弟弟㗎，係啦，跟啲牧師睇住佢玩啊！咁另外咧，同樣嚟自機演嘅佢叫做陳星黎係咪？係咪咁讀我哋個名？係啦，13號球衣上嚟。哇！跟住嚟個光猛龍，士提反堂嘅廖子聰係6號球員啊！係啦。一個主力球員啱啱得到呢個季軍12號球員係鄭漢偉啊！哇，佢總我都唔知嗌咩哥哥咁嘅，但係又唔方便嗌係 OK。好，跟住我係犀利啦，就係Fred Power 4力堂啊，呢啲都寫㗎。好，咁俾啲反應啊！好嘅，好嘅，哥哥係啊，3號球員啊，另外仲有呢個真係叫家謙啊！家謙呢個要寫涼草草㗎啦，OK唔緊要。5號球員啊，我見到佢啦。揮下手啦，唔該，家謙，唔該曬。我話最後話啲超勁㗎嚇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就嚟自哇我哋呢個精英明星之一啊！用盡咗啦，12個好年嘅，12個球員嚟自嘅新港。佢叫咩名話？張學鵬啊！我哋一掌聲行過。咁前你啱唔好留力啊，記得係啊。今日佢亦都帶咗佢同隊啦，另一個即係精英球員行多喎。另一個行多，佢叫馬中恒，11號球衣嚟自約瑟嘅馬中恒，手嚟㗎。咁呢個係20位球員就係我哋呢個組嘅。辛苦不能夠講。啲嘢你唔好揾我㗎，嚟自青年組嘅呢個精英啊！俾掌聲呢10位勇士。好啦，咁咧比賽大概喺幾分鐘之後進行啦，咁陣間咧就會帶領大家嚟呢個即刻旁述嘅一邊咧，大家即場觀賞睇住廣告先。